間常州同我嘅比較下，幾點唔同？嘅凍嘅係咪啊？Hello， 依家就嚟到朔州啊！哇，聽個名好似好冷門㗎嘛，喺山西度其中一個小城市，話朔州。呢度巴閉咯，我嚟到呢度你睇下，成個城市係全部啲主幹道全部掛晒啲燈，着晒燈喎！哇，誇張到我頭先坐架的士一路咁行，全部係馬路都係掛晒啲燈，着晒嘅。哇！我心諗真係呢度個領導都幾等本喎，個政府俾咁多錢落去，着晒燈。呢度啊開始入去係老城啊。咁呢度有個傳奇人物嘅，以前喺農村啊，或者我哋細個啊貼喺屋企門口兩個門神啊，其中就呢度有一個當地人嚟㗎啦。你知唔知記唔記得邊個啊？尉遲恭啊，尉遲恭敬德啊！就喺呢度人嚟㗎啦，朔州人啊！三更半夜冷冰冰，人啊冇，燈光就真係好繁華。呢度老城，朔州老城。嗱，依家整好晒啲攤位先嘅。呢度以後啊，過兩日啊，啲賣嘢啊、廣場啊、年會啊，係咪佢哋好興嘅呢啲啊？嗱，係啊，朔州市嗱呢度啦，尉遲恭敬德廟，不過晚黑冇開啊，係嘛？喺度呢度人嚟㗎嘛？門神啊，介紹下尉遲恭。呢度有個馬邑博物館，呢個馬邑咁嘅意思咧，就係以前朔州呢度嘅命名為佢叫馬邑，咁啊所以有啲叫馬邑文化。哇！呢度亦都係有個城牆嘅。而家我企喺個位就喺即係城內咧，應該叫，即係周圍都城牆。係啦，啲街真係全部啲樹，基本上張燈結彩。出咗城之後咧，啲馬路挺漂亮的朔州。